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Danny 翻嚟 channel。咁今日就想同大家拆解下咧呢啲投資嘅騙案、投資嘅陷阱啦。咁咧投資世界咧有樣嘢叫 hedge fund 嘅對沖基金啊，中文係。咁啊有啲人咧坊間有啲人就會話咧，佢可以自己搞一個 hedge fund 啦，咁啊叫人投啲錢落佢度咧，就可以佢幫你賺錢嘅。咁而佢都聲稱咧，佢自己嘅回報好高啊。咁而不幸地我身邊咧都係有發生過呢啲嘅案例啊。咁啊投資個 crypto 嘅，咁然之後咧，咁我自己都係差啲係蝕錢㗎。今日咧就要同大家講下咩叫自營對沖基金啊。咁如果當你身邊有你嘅朋友或者同事咧同你講咧，佢自己會搞咗一個對沖基金出嚟喎，咁不如俾錢佢投資啊，咁啊我投資一定好過跑贏個大盤嘅。咁啊有錢齊齊揾街有錢係咪咧？緊記啊！如果一聽到呢啲嘅情況發生咧，打醒12分精神啊，千祈唔好俾錢人哋。我啲人都賺夠，咁樣真係好想俾人賺下，會唔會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買呢個瑞士山區費咧？咁原來啊呢一類型嘅騙局咧，咁啊都周不時發生㗎。咁我睇到呢個東張西望都有類似嘅騙局啊，就一係朋友啊，一係同事啊，就話叫大家每人夾幾萬、十幾萬咁樣，咁啊加埋嗰個分咧夠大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投資咧，就可以賺大錢㗎啦。咁呢啲咧就真係千祈唔好俾錢人哋啊。咁我哋就會拆解下到底咩係 hedge fund 啦，咁啊點樣賺錢嘅邏輯啦。咁 hedge fund 咧其實佢就係用一個20+2嘅法則啦。當有個人叫佢俾錢去賺咧，咁佢就會遵從呢個法則或者呢個叫做行規啊，咁去收翻你嘅錢嘅。咁20+2係咩嚟嘅？就係20% 嘅 capital gain 啊，即係嗰個資產升咗幾多，升嘅波幅嗰個20%，佢會抽翻嚟做佢自己嘅管理費啦。咁然之後總資產嘅2%都會抽翻嚟做管理費啊。咁所以呢個就叫20+2啊。咁我哋就可以睇下20+2咧到底有幾唔合理喎。咁我可以先睇3個例子嘅。咁我哋呢度全部假設嗰個基金經理，即係嗰個人話佢幫你投資嘅人，佢係一個誠實嘅人啦，佢真係攞啲錢去 trade 嘅，真係攞，咁而唔係話攞咗錢之後咧，咁啊嗰嚿錢好似龐氏騙局咁樣夠大咧，咁啊走佬嘅，咁唔係咁樣，我當佢真係一個誠實嘅人攞去炒先啦。咁呢樣嘢，如果我哋喺一個好細嘅 amount 底下咧，到底有幾唔合理咧？咁啊第一個我哋先睇呢個1年100%嘅案例，1年100%案例咧，咁呢度有3個例子啊，100萬、500萬去1000萬，1年100%。如果100萬嚟計咧，咁啊會去到200萬啦。咁基金經理20+2，咁佢攞2%嘅管理費啦，即係總資產就變咗200萬啦，2%就變咗4萬啦。咁20%嘅管理費咧就係20%嘅升幅啦，咁就升咗100%，即係100萬啦，好好計啦。咁啊100萬嘅20%又即係20萬啦，所以基金經理就會喺呢度200萬當中就會攞24萬。咁呢個投資者得到咧就係呢個200萬減24萬就會得到176萬啦。所以投資者得到嘅回報咧其實係有76%嘅。咁樣講好似唔錯喎。咁我哋再睇埋下一個例子喎。咁如果唔好彩啦，唔好彩嘅情況發生，佢真係一個炒輸嘅 trader 嚟嘅，咁啊輸咗10%，幫係1年輸咗10%，咁你輸咗90萬之餘咧，咁啊當然佢係損失，佢係有啲損失啦，因為佢係0蚊都攞唔到嘛，因為佢完全冇 profit 啊，咁所以0啊，但係佢都仲有少少揸拿嘅，就係可以攞翻呢個總資產嘅2%，佢係攞翻1.8萬，即係90萬嘅2%，1.8萬，咁啊可以攞得翻嘅。咁所以投資者就會變咗咧係蝕咗呢個11.8%，但係基金經理仍然可以賺到你2%，仍然可以賺到你1.8萬接近2萬蚊嘅情況嘅。咁如果我哋唔好講啲咁極端啊，即係唔好話咩一係就付錢，一係就係100% 咁樣。我係用一個現實少少嘅例子啊，現實少少例子。咁如果你話 S&P 啊、VOO、QQ 嗰啲，咁啊一年可能10%啊，即係前嗰2年咧就有20%一年啊、30%一年咁誇張嘅話咧，咁我當佢40%先算啦，40% 一年，佢一年可以做到4成嘅回報咧，咁其實都已經係好勁嘅 trader 嚟㗎。咁其實真係可以自己生活過。咁點解仲要借人錢去炒咧？或者點解仲有人去俾錢去炒咧？咁我睇埋呢條數點計先。咁有100萬，咁一年40%會40萬啦。140萬嘅2%管理費咧就係2.8萬啦。咁然之後40萬，咁呢40萬係賺得翻嚟嘅錢啦。40萬就會乘翻呢個20%嘅管理費就係8萬啦。咁所以基金經理呢度就會攞差唔多11萬嘅，如果俾100萬佢。咁投資者就會得到129.2萬啦。咁所以投資者就會得到有29.2%回報。都唔錯喎，做咩我都可以攞到呢個接近3成嘅回報喎。咁點樣都跑贏過 VOO、QQ 嗰啲喎，係咪？嗱，咁咧就首先第一個假設已經假設咗嗰個人係一個誠實嘅基金經理啊。當一個人如果佢係冇乜錢嘅情況下，佢突然之間有一嚿咁大嚿嘅錢咧，咁你估下佢會點樣處理咧？佢 handle 唔 handle 到咧？就算佢唔自己係夾大師徒嘅，咁佢有冇能力可以炒多一嚿咁大嚿嘅錢咧？咁呢一個係第一個問題。
第二個問題啊，如果嗰個人真係咁勁嘅，佢一年可以做到100%嘅話，點解仲要去幫你炒咧？點解唔自己賺咧？因為如果你自己可以計一個compound interest 咧，如果呢個真係無限 double 大法咁樣計落去，一年100%，咁其實咧佢無論嗰個本金幾細都好咧，只係一個時間上嘅問題啦。咁佢好快咧就可以財自喎，即係佢好快咧自己都賺到一嚿大嘅錢喎。因為你要諗下，如果佢一年100%，咁我當佢真係冇乜錢先算啦。其實只要佢攞咗24萬出嚟，咁佢100%佢都可以賺得翻呢個20+2嘅管理費，呢度都係24萬啦，因為24萬100%就400萬啦。其實佢都賺到呢嚿錢喎。咁會唔會呢條友連24萬都攞唔出嚟咧？如果佢連24萬都冇嘅話，咁你有冇信心真係俾一嚿大錢佢去炒咧？咁定還是佢係有其他嘅情況攞唔出嚟咧？咁呢啲係一啲好 questionable 嘅位啦。咁如果佢真係100%嘅話，佢真係唔使幫你炒啊！唔通真係又好似我哋搬翻鄭中基買呢個瑞士山區費，唔通即係我啲人都賺夠，咁我即係一有錢齊齊揾咩？咁如果係真係呢個 bear case 嘅話，咁啊佢當然啦，佢係一個如果誠實嘅人咧，佢係冇任何誘因去幫你蝕錢啦，因為佢自己都冇錢賺啊嘛。當然啦，如果佢嗰個本金真係大到去某一個位，基本上咧佢淨係食呢個管理費2%，咁佢都夠食嘅。咁呢個能計啊，咁啊好似 MPF 咁啊。但係如果佢1年10%都好啊，就算我哋真係話唔話，起碼你攞得翻啲錢都好啊。咁啊，你都係蝕咗俾佢，佢都係有錢賺啦。咁我哋 realistic 嚟計咧，如果佢一年40% 嘅話，咁啊一樣道理啊。你睇下佢嗰個分成咧，佢分咗11萬喎。咁11萬咁係咪真係攞自己錢去炒就算咧？咁啊其實佢仲好喎，佢唔使同你交代，佢又唔使點樣寫 report 嗰啲。咁所以如果我哋計咗一條數之後咧，就發覺其實咁就算佢真係40%都好，其實佢都唔係賺好多錢喎。即係話一年賺54萬，其實都好似唔係好多錢嘅喎。咁啊講真，佢真係不如自己炒好過。咁我如果咁樣睇到就諗下，到底呢度係咪有啲咩嘅伏位呃人咧？咁如果萬一你真係諗唔明嘅話咧，咁如果佢解釋嘅情況又唔清晰咧，咁啊真係千祈唔好俾錢人啦。咁啊真係我係要奉勸大家一句啦，咁自己嘅錢咧真係自己保管啦。咁啊自己嘅錢咧都係自己負責啦。咁自己嘅投資決定咧都係自己負責，千祈唔好俾錢人哋幫佢去投資啊。幣圈咧有一句咧，咁我覺得都係好合理，同大家分享下，就叫做 lock your key, lock your coin 咋。咁如果大家身邊有任何嘅朋友咧，咁就叫你話俾錢去幫你炒咧，咁啊千祈就唔好信。咁啊我諗呢啲10成8九都係呃人㗎。咁如果以我自己為例啊，咁我諗我都稱得上係一個誠實叫做好人啦。咁你話叫我，我俾個錢你炒啊，其實我係完全冇信心可以幫你炒到喎。咁萬一蝕錢點算咧？即係我第一個諗嘅問題咧就係，咦喂，如果萬一蝕錢嘅，咁我會同你交代喎。咁啊影響大家感情啊，又或者就算三唔識七都好，喂，你會唔會揾我報仇啊咁樣？咁我第一個永遠都係諗，如果蝕錢點算咧？咁啊風險管理點算咧？咁但係嗰啲人如果佢要 sell 自己 sell 去做買基金嘅話咧，咁啊佢一定係要崩大佢嗰個本金啊。咁佢唔會同你講會唔會蝕錢啊，穩賺啊定點樣嘅。咁我覺得自己真係寧願用自己嘅錢去炒啊。咁如果我真係有呢個能力可以炒得上去嘅話，即係我真係有能力一年100% 嘅話咧，即使我本金起手幾大幾細都好咧，咁其實我最尾都可以達到一個好大嘅 amount 咗。即係如果我最尾有能力可以操控到，即係操盤到100萬嘅、1000萬嘅，咁其實咧我就算起手1萬10萬都好咧，你自己可以計嗰條數咧，咁啊100萬咁樣，如果係咁 double 嘅話，咁啊好快咧就可以去到一個 amount 啫。基本上咧我唔會去接受人哋嘅錢去炒嘅。咁所以啊，嗰啲話可以俾錢你幫佢炒嘅話咧，咁其實嗰啲真係我諗真係9成9咧都係呃人㗎。咁啊出面嘅騙案都好多，咁我自己身邊咧都有一個例子啊，咁啊我自己聽完都覺得好誇張，咁但係就唔透露太多啦。好，我哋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先，下星期日晚同一時間7點鐘再見，拜拜。